行けドライブシュートだ Hello，大家好。今日咧有啲時間去終於可以修理幾部磁碟機。啲橡筋咧就比較麻煩啲，同埋啲adjustment 嗰啲 spindle 咧都好麻煩。不過咧誤打誤撞咧都整翻咗好幾部。咁咧就趁呢個時間咧就去試下啲磁碟。唔知細個大家有冇玩過磁碟機？咁咧就當然嗰陣時就翻版周街都係，好似3蚊定5蚊吸一次。咁咧我就一陣間都想試下，好似鋪頭咁樣去吸碟。咁咧我第一樣嘢就想試下部機得唔得？咁樣呢隻 game 咧就可能大家都有印象，叫做BB 戰士，好似我唔知就係香港嘅譯音係咩咯？我諗應該好似叫 BB 戰士，好似類似機械人大戰嘅，係幾好玩嘅，我覺得係。不過有少少屈機，即係1v1 嗰陣時戰鬥畫面。終於可以入到啲原裝嘅碟，真係完全係寫 Nintendo。好似我以前咧有香港入嗰啲咧，就叫做呢個就係 Nintendo，爭咗個 N。但係咧講真啲 quality 咧，我覺得係 identical。但係當然有啲係好 cheap 嘅plastic。咁樣就開機啦。OK， so 入下碟。OK， load 到。呢啲 game 好似連1 Meg 都冇，所以唔好 expect 有特別嘅intro， 不過都唔錯，我覺得。完全合格，我覺得當時個 intro 方面。OK， 咁我哋試下 watch 咧，我都係同大家試下啫。呢部機咧其實都好新淨，因為我盡量保存唔用嘅，係冇乜點見過陽光，所以咧都唔會話太過黃色。我覺得係非常之 OK。咁啊，當然有啲係粗用嗰啲就真係黃得好交關。不過當然有啲機咧就好似之前我有出過 AV Famicom， 即係灰色嗰部咧都唔錯，嗰啲唔會甩色。我唔係指美國或者香港嗰啲灰機喎，係有即係有 AV output 嗰部Famicom。嗰部咧就改 RGB 都好似係容易啲。
我知係呢部。佢有直接 AV output。咁我呢部咧就已經係改咗 RGB 嘅，所以咧輸出係有分別嘅。咁我而家呢部咧就係 AV output，所以咧都係差啲，不過都完全可以接受，因為啲全部都係玩回憶。個 Z Gundam，睇下轉咗去打鬥畫面，跟住過咗打鬥畫面就轉。咁咧我就之前有隻幾廿年前收起咗嘅 Copy Master， 不過叫啲 This Hacker 2。以前寫啲字真係都幾核突。俾自己嘅note 咧就話淨係可以用有用過嘅 game 先可以 cut only for all this。因為呢隻 software 咧淨唔可以format 新碟，但係其他係 OK 嘅，舊碟係 OK 嘅。咁咧，我一陣間就會用呢隻game 去使咗呢隻 game 就吸呢隻 BB 戰士去做示範。呢隻係原裝嘅Mario 2。OK， 咁耐都未有畫面，打鬥畫面。咁我之前講咧就翻版嘅碟咧就比較有啲係比較差嘅，呢隻咧都算厚身嘅啲 plastic。呢隻咧就我有好多呢隻就比較薄身，同埋好似唔襟嘅呢隻。但係咧就玩唔到呢啲game，因為呢啲咧就係需要用Doctor。咁樣我就有部6+喺度，但係咧就神神地試過resolder 新 component 都係開唔着，但係我有以前 eBay 逼咗另外一部都要炒翻嚟，希望可以用得着。OK， 打鬥畫面。我記得係要自己人手控制咁樣啫。好似白色係 freeway 嘅，記得射 freeway 嘅比較屈機嘅，我覺得嗰陣時。我記得呢個點啊？我覺得幾好玩呢隻 game，唔知大家覺得有冇玩過咧？但係覺得係有少少屈機咯。呢個應該係機戰嘅前身。我記得嗰隻Z Gundam係唔錯，睇到唔同嘅，OK 麻麻地，OK。如果用 Gundam 對戰應該型啲。
reset reset。我覺得呢隻都唔錯，呢兩隻都係正。但係好唔記得晒啦已經。仲有冇戰鬥畫面啊？有 OK， 睇埋呢個就轉，就試下吸啲碟出嚟。哇！呢隻都屈機啊！我印象呢好似唔係好記得佢啲 building 可以 block 嘅。唔錯，OK， 好啦，咁又試下吸隻碟出嚟，就用呢隻，好似叫 This Hacker Tool 啫。Super Mode Set Game Disc 呢啲好似以前去鋪頭錄吸碟咁樣，話細佬要邊隻 game 啊咁樣，跟住你自己揀，佢就幫你吸。係咪5蚊就係？係咪5蚊就定係3蚊？唔記得咗啦。因為太耐歷史啊。Okay, set game disc。真係要好小心，唔好唔小心錄 overwrite 咗佢。Set new disc。Set game disc。Set new disc。Okay。Complete。OK。就試下咯。咁咧，我一陣咧就介紹埋呢隻，呢隻好似年幾前買嘅，叫好似 FDS Stick， 係即係磁碟機嘅代替品，即係所有啲磁碟 game 喺晒個 SD 卡入邊。OK 冇問題。幾廿年前嘅吸碟嘅 software 仲用得。唔知係咪我以前用呢隻利是封自己整嘅套所以咧就比較好啲，好緊嘅我覺得，真係好差唔多 airtight 咁樣。OK，
OK，so 而家就試一試呢隻 FDS stick。OK，so 係咁樣一開機，即係呢個 FDS stick 咧，直情係代替咗嗰個叫咩？嗰個磁碟機。咁樣你就差唔多你自己揀 game 喺呢度。咁啊，就試下 Excite Basketball 呢隻都係好應該好經典呢隻 game，我覺得幾好玩，以前玩嗰陣時。Set beat so basically 呢個card 咧就裝有嗰啲唔同 file for each game，咁個 file 咧係真係 emulate 嘅floppy disk 咁樣。原本我想諗住incorporate 落去嘅 Twin Famicom 度，但係咧冇個 frame，因為要個 3D printer print 個 frame 先至靚仔啲，所以擱置咗。OK，working well。咁咧，我而家就用mix method 去錄嘢。咁咧有個 software 好似叫做叫 Dupli FDS， 即係好似頭先個 Disk Hacker 2咁樣咧，就係錄嘢嘅。不過而家好似呢隻係比較唔知係咪好啲，at least 係新出嘅。OK，so maybe 試 ice hockey 一隻，同埋慳啲時間。OK，ice hockey。So佢話 insert source disk。咁啊 read from a SD card。eject disk， 咁我要掹咗呢個出嚟，跟住咧就駁落去個真磁碟機度。咁樣我就用翻呢隻孖寶二啊，就吸，跟住話 eject disk。跟住我又要掹翻出嚟，再擺翻呢嚿嘢上去。Excuse 我 fingernail，因為洗個 rubber band 嗰陣時，即係捽走啲舊 rubber band 咧，啲膠咧溶晒，所以一定要用alcohol swab 先至可以清洗翻。OK，so eject 又擺翻 target disk， 即係咁樣。checking CRC， 睇下佢嘅 verification。OK，success。OK，試下啦。同一隻孖寶二。
OK， 成功。呢隻唔知大家有冇玩過？我覺得又係好正呢隻 game。咁快入。OK，so 今日就係咁先啦。真係呢啲真係叫童年回憶啊！真係以前當然係冇錢買正版啦，好似幾百蚊一隻碟嘅，好似係咪？唔記得幾多錢，因為直情係冇呢個能力去買。咁咧就係用翻版碟。我記得以前係唔知初代嘅磁碟機先至可以用嘅，用啲翻版碟係咪？唔記得。印象中唔知話貼紙唔知好似粉紅色定係白色先至可以吸碟。咁我睇翻啲 document 係有啲 model 係有 copyright protection，early model 係冇 copyright protection， 所以要買磁碟嗰陣時都要睇下你買邊隻磁碟機。OK，thank you， 下次再見，拜拜。Hadouken!